要開茶餐廳咧，呢樣嘢一定係點都要好食嘅。係試下。如果唔好食嘅話咧，呢間店就不得了啦，又係我金工啊！廣東人入邊咧，天氣一涼，一打風咧，就要做咩啊？打洋煲啊！喂，係，我可以同你影。哦，可以。你邊度過嚟先？本地人。但係我想問下咧，唔係冷靜啲。咁呢間有咩特別好食嘅咧？咩嘢都好好食，我由讀書食到依家結婚生仔。我讀書結婚生仔，唉，食嘢啦！啊，我終於見到啦，珠海茶餐廳嘅掌門人啊！唔敢當，都係街坊俾面啫。今次咧就好多朋友推薦我嚟你呢間食嘢㗎啦。聽講咧，你哋嘅羊腩煲好出名㗎喎。我哋啲羊腩煲咧就用廣東最傳統嘅做法禾稈草嚟燒㗎啦，新鮮煙燻佢，燒完佢之後個層皮先可以有嗰陣煙燻嘅味道。禾稈草啊，不得了！香港都揾唔到幾間㗎啦喎，而家。係啊，依家就係得翻呢邊啲鄉下斗門嘅禾稈草攞過嚟。哇！啲色水好靚，開飯，一個碗就知道有食神啦。哇！喂，呢個羊腩係炒過嘅喎。有一句説話講得好咧，冬食羊唔怕涼，羊肉滾一滾，老公唔出嚟滾啊！咁騰騰嘅，好靚啊！哇，好香啊！佢個皮咧脆嘅，有個煙燻香味喺度嘅，真係正啊！呢個腐乳咧，加少少羊湯落去咧，跟住咧，你就攞一塊羊肉上嚟撈一撈。呢個咧就係佢嘅靈魂啊！咁樣好入味啊！食完咧即刻啲軟甩甩噶啦，幾足料你睇下。我哋上個豬扒飯，焗豬扒飯咧要開茶餐廳咧，呢樣嘢一定係點都要好食嘅。係試下。如果唔好食嘅話咧，呢間店就你明啦。好啊！焗豬扒飯咧最緊要咧炒底嘅標準，唔怪得啦。珠海茶餐廳掌門人冇嗌錯，冇。我啱啱嗰個説話，我收回，對唔住。哇！你睇下個豬扒幾靚，芝士薄，出面個皮咧脆嘅，入邊嘅豬扒咧軟嘅。我最中意咧，佢講嘢嘅時候咧，佢冇乜表情嘅，但係陰笑咯，低調嘅囂張。呢個咧就係紅酒牛尾啊！呢個牛尾咧係用慢煮18個鐘啊，佢紅酒汁好好食。呢個紅酒汁咧係我食過咧前3名絕對有嘅紅酒牛脷啊！哇，好大塊喎！好厚添。佢嘅呢個牛舌咧，佢真係咧好食過好多香港嘅茶餐廳喎，抵到爛啦！仲有呢個咧咖喱牛舌粒飯，我中意呢個咖喱喎。你邊度嚟㗎？我廣州嘅，喺呢度買。你係咪同女朋友嚟？你唔好呃我，我就唔會同我嘅女性好朋友2個人出嚟行街嘅。兩個啊嘛，咁唔係。哇！一箭雙雕喎，你真係，所以我推薦你羊腩煲。你今晚食完之後不得了㗎啦，唔怪得咧，我咁多珠海嘅朋友推薦我嚟呢度啦，到底食啲嘢又好食，係咪真係不得了咧？照我話咧，呢度咧其實唔係打工人嘅飯堂，係打工人嘅天堂。